細點抵買呀？1賠1，都係買呢個啦，1賠5喎，買56。你嘅1賠5咁走，梗係買個維式1賠24，斜一斜佢啦。維式賠最多係咪代表最值博呢？個答案呢係 no 嘅。若然你睇呢個表嘅話咧，你會發現得到買大或者買細咧嘅預期回報係負2.78%。但係如果你買維式，即係我哋所謂嘅全維咧，嗰個預期回報咧係足足負咗30.56% 嘅。大細嘅賠率咧就係48.61%。點解唔係50% 咧？因為咧當開維式嘅時候咧就通殺嘅，買大買細咧都係當輸嘅。所以維式嘅賠率看似好高好抵買，但係實質上咧，因為維式嘅機率咧係較低，因為3粒色，每一粒色咧係有6面，咁所以總共就有6乘6乘6，即係216個組合。喺呢216個組合咧，得6個組合咧係維式嚟嘅啫，所以個機率咧就係216/6，變翻做 percent 咧就係呢個2.78% 咁低啦。玩大細最唔抵買嘅係咩咧？你就會見到係呢個雙色啊，佢嘅預期回報咧係足足負30.33%。咁但係咧，其實雙色、全維同埋維式咧都係一擔擔噶啦，大家嘅預期回報咧都係負成30%嘅。你嘅總投注額咧，你預期有30%咧，最終都係會輸咗佢嘅。大細梗買大啦，中意買呢一啲賠得1嘅，梗係買呢一啲1賠50喎，喺度逐張撳落去都一個都中翻晒，唔知幾多倍咧呢度。有啲人玩賭大細嘅時候咧，都會好好奇嘅，點解嗰啲點數啊9、10、11、12嘅賠率係會最低，而4啊、17啊呢啲點數嘅賠率會最高咧？若然你睇翻個圖表嘅話咧，你會見到開9至到12點呢4個選項咧嘅組合數目係最多嘅，即係話最容易開啦。4點同埋17點咧，其實各自都只係得3個組合咁少可以開到嘅啫。中嘅機率越低，咁自然佢咪開個賠率越高俾你咯。咁至於嗰啲賠率其實係點定出嚟嘅咧？好抱歉啦，其實係亂定出嚟嘅。賠率點樣計出嚟嘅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就係將1除以個機率，攞翻個合理賠率，將佢壓低，低到去賭嘅人都覺得係抵賭，都依然會參與。其實啲賠率就係咁樣定出嚟嘅。嗱，點解我好肯定係亂定嘅咧？你可以睇下9點、12點嘅組合數目，其實係少過10點同埋11點嘅組合數目㗎。但係如果你睇翻個賠率咧，佢哋竟然都係咧1賠6喎，所以可想而知，佢哋根本咧定呢啲賠率嘅時候咧，佢冇刻意去諗過全部嘅賠率咧都要抽一樣咁多嘅水嘅。咩？買細，你買細，我買10。喂，連續10鋪大喎數據，咁呢鋪一定係買大就係太多大啊嘛，梗係買鋪細㗎啦。嚇！但係咁樣10鋪大唔買大都傻仔喎。大已經。我買大。好似唔關事喎。有好多賭大細嘅人咧，都會攞張所謂嘅路紙出嚟去記錄低究竟每一鋪開大啊、細啊定係維式。咁究竟賭大細有冇路可以捉嘅咧？咁啊正確答案咧就係有路嘅，但係捉唔到。所謂嘅路咧，其實只不過係人幻想出嚟嘅啫。人係偏向咧係穿鑿附會嘅，將一啲咧冇規律嘅嘢，你都夾硬諗啲規律落去。我就隨機用 Excel 咧整咗200幾個大啊、細啊、維式啊呢啲咁樣，就去模擬翻玩大細。平時你見開嗰啲結果都係咁。竟然咧嗱，我就可以圈得翻啦！哇，呢度連續8鋪大喎，咁啊有條大嘅路。呢度咧仲勁，9鋪裡面咧有4鋪維式喎嚇，唔通做馬？局數夠多咧，你一定可以幻想到佢有啲路嘅。問題就係你只能夠係去歸納翻以往歷史上發生過嘅事，去預測你下一鋪去買啲乜咧，係冇幫助嘅。因為每一局其實都係獨立，唔會影響到下一鋪嘅結果嘅。買定離手，賭錢就梗係冇必勝嘅方法啦。新年最緊要開心，記住小賭怡情。恭喜發財！記得訂閱果子啦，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！